總價67萬咧就可以買到大亞灣萬達商圈嘅一個3房嘅現樓單位，步行15分鐘咧就可以翻到萬達廣場，4個字咧就可以翻到14號線沙田站噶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Tony。嗱，今日帶大家嚟到大亞灣西區嘅萬達商圈，同大家睇翻一個現樓屋苑。冇錯啦，講緊咧就係我身後嘅嘉悅龍庭啦。嗱，嘉悅龍庭位於大亞灣嘅萬達商圈，前面咧就係龍海2路，而喺後邊咧就係大亞灣比較出名嘅兒童公園啦。嗱，從呢度過到去大概係800米路程咧，就係我哋嘅大亞灣嘅萬達廣場啦。咁啊，從屋苑咧步行15分鐘咧就可以翻到萬達廣場噶啦。咁啊，除此之外咧，周邊仲有益田假日廣場同埋係我哋嘅吳悅廣場嘅，可以講呢個片區咧係成個大亞灣咧最核心同埋人氣最旺嘅片區嘅。同樣嘅萬達商圈，佢同泰豐木馬湖咧到底應該點樣揀呢？同埋適合邊啲人買，邊啲人咧千祈唔好買呢？嗱，今期咧同大家實測一下嘅。嗱，接落嚟時間咧，即刻跟住個鏡頭上去睇睇呢個嘉悅龍庭賣緊嘅所有戶型，望翻去間隔、裝修同埋景觀到底係點樣嘅。OK， 咁我哋轉頭見啦。好，上到嚟示範單位啦。咁啊，首先同大家睇翻一個88平方嘅3房2廳2廁大橫廳間隔嘅創意示範單位。嗱，其實呢個戶型咧，佢原先嘅間隔咧就係4房2廳1廁，而且係南北通雙露台間隔嘅。咁啊，但係創意示範單位咧，將佢改成3房2廳嘅一個大橫廳間隔嘅。嗱，OK，入去望望裏邊嘅間隔啦。嗱，入到嚟一眼見到呢個咧就係佢玄關櫃啦。咁啊，上邊做收納，下邊咧做翻鞋櫃嘅。喺我哋嘅玄關櫃過到嚟咧，右手邊呢個位置咧就係廚房啦。咁啊，現時係一個 U 字型嘅廚房，望落大概2個人左右身位啦。咁啊，跟住咧3件套都擠到晒嚇，成個廚房咧都比較光猛嘅。咁但係細心嘅觀眾都發覺啦，呢度咧冇雪櫃位嚇。咁啊，雪櫃擺喺邊度咧？嗱，只能夠擺喺對面，就係呢個位置嚇。呢個原先咧係一個入戶花園嘅，咁亦都係一個贈送嘅面積。咁呢個88平方咧，佢整體嘅贈送面積咧有24個方嘅，所以話咧可以講係100%嘅得房率嚇。嗱，咁啊呢個位咧，咁啊後期咧可以擺翻一個雙開門雪櫃都得嘅。跟住佢利用呢個位置嚇入戶花園咧，咁啊改成一個飯廳啦嚇，呢個飯廳都唔細嘅。咁啊擺張4至6人喺嘅餐台都綽綽有餘嚇。嗱，跟住咧現時大家所見到呢個咧就係佢嘅大橫廳間隔啦。佢將南北通咧改成大橫廳，而且呢個橫廳嘅整體深度咧都有5.5米嘅嚇，咁啊相當之闊嘅一個橫廳嚇。好嗱，咁啊過到嚟咧，咁啊仲有一個大露台喎。嗱，喺我哋嘅客廳出去咧就係一個大露台啦，俾大家睇睇呢個露台。嗱，呢個露台向南邊嚇，而且佢整體嘅長度咧同我哋嘅橫廳一樣，都係5.5米嚇。咁啊呢度望出去咧就望翻我哋內園啦。咁我現時喺6棟嚇，嗱4、5、6、7咧。呢個戶型咧就係88平方噶啦，咁啊企喺呢個位置嚇，咁我以前喺4樓咧望出去咧就可以望到內園、泳池，同埋咧有個石頭山嘅嚇，咁啊但係咧高樓層嘅話咧可以睇到兒童公園嘅喎。OK， 咁所以大家如果中意睇開陽景嘅話咧，建議大家揀翻高樓層啦。嗱，咁除咗之外咧，呢度過到去咧仲有一間客房嚇，嗱由呢度入到去就係中間一間客房啦。OK， 嗱咁我哋唔睇呢個先嚇，入翻去睇睇裏邊嘅間隔。OK， 嗱咁啊過到嚟呢個位置咧係第一間客房向北邊嘅。嗱呢間客房咧原先係一個飯廳位嚇，南北通雙露台嘅飯廳位。咁啊大家有冇見到咧？佢呢個位置嚇有個落地玻璃窗嚇，冇錯啦。呢個位置咧原先係一個露台嚇，即係北邊嘅露台，現時拓闊咗出去咧，做翻一個落地玻璃窗嘅景觀嚇。OK， 入去睇到裏邊啦。嗱咁啊非常之闊落呢間房嚇，擺翻張1.5米床，2個床頭櫃嚇，3邊落床，咁啊仲有位咧做翻呢個大衣櫃嚇，咁啊做埋中央空調咧都唔會覺得好壓抑嘅。咁啊另外咧呢個位置嚇，原先嘅露台位置咧，現時咧改成一個咧休閒區啦嚇，坐喺度咧飲下嘢啊睇下書都 OK 嘅。好啦，今日再過到嚟咧南邊嘅一間客房就係我哋啱先冇入到嚟嘅呢間客房啦。嗱呢間客房咧擺咗張1.2米床嚇。同時咧，利用翻呢個位置咧，做咗一個到頂嘅衣櫃啦嚇，咁啊做埋中央空調嘅嚇。嗱過到嚟呢個位置咧就係客廁位置啦。嗱呢個客廁咧，咁佢現時咧做得一排嘅鏡櫃過到去啦，咁啊而且做咗延伸式嘅洗手盆啦，所以望落咧其實呢個洗手間咧都闊落嘅嚇。咁啊仲可以做到乾濕分離添喎。嗱，大概有2、3個人身位嘅一個淋浴區嚇。OK。嗱，咁佢現時咧最巧妙嘅地方咧，就係將隔離呢間房咧改成一個套廁喎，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套廁啦。OK， 嗱入到嚟呢個就係主人房啦。嗱，首先睇翻呢個休息區先。
嗱，呢個休息區都好闊落嚇，冇飄窗台，咁啊擺咗張1.8米床啊，而且係2個床頭櫃做3邊落床，跟住仲有位咧做翻衣櫃嚇。OK， 嗱，所以你望落咧呢個主人房咧係好闊落嚇，仲有位咧做翻寫字台嚇，梳妝台、寫字台都 OK 嘅。跟住咧過到嚟呢個位咧，嗱仲可以做翻一個衣帽間嚇。事關其實原先呢個位置咧，佢係一間房嚟嘅，咁啊利用呢間房咧做咗衣帽間。跟住咧，後邊咧就做翻我哋嘅套廁啦。點樣改咧？俾大家睇睇啦。OK， 嗱過到嚟呢個位置就係套廁啦。咁啊鏡櫃、洗手盆喺呢個位嚇。跟住咧，嗱過到嚟馬桶啦、淋浴區啦，就喺呢個位置啦。咁啊現時做咗一個鑽石型嘅乾濕分離嘅淋浴區啦嚇。嗱同樣呢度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北邊嘅大灣嘅龍海2路啦嚇。同樣係雙層中腔玻璃，所以隔音其實都 OK 嘅嚇。嗱咁樣設計咧就好用好多嚇，事關多咗個洗手間咧，同埋咧主人房咧係闊咗好多嚇，咁啊多咗好多空間愛嚟做我哋嘅衣帽間啦咁樣啦。呢個衣帽間嚇，跟住咧過到呢個位置，同樣有一個衣櫃嚇，大衣櫃兩邊大衣櫃嚇。OK， 所以話咧呢個主人房咧係比較好用嚇，好多嘅收納空間嚇，呢度仲有個衣櫃嘅。OK， 嗱咁啊現時呢個咧就係嘉裕龍庭賣緊嘅一個88平方嘅。4房2廳1廁改成3房2廳2廁大橫廳間隔嘅創意示範單位。嗱，咁啊呢個係現樓嚇，咁啊現時咧最平嘅單價咧只需76蚊起咧就可以攞低㗎啦。換言之，呢個88平方嘅總價咧無坯總價咧就67萬起步啊。咁啊裝修嘅話咧喺呢個基礎之上咧加多每平方960蚊，亦即係話咧總價75萬咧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㗎啦。好，我哋再嚟睇個90平方嘅3房2廳1廁嘅交樓示範單位。嗱入到嚟咧，左手邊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入戶花園啦。咁啊呢個入戶花園咧就唔算好闊落，我嚟做翻間正常房咧就細咗少少啦。咁啊如果做書房或者係兒童嘅活動空間咧都係 OK 嘅喎。成個入戶花園咧都係比較光猛嘅。嗱入去睇睇裏邊啦。嗱呢個90平方係一個樹廳嘅一個間隔嚟嘅。咁啊整體嘅開間咧就係3.5米嚇。咁啊整體嚟講咧望落都比較闊落喎。嗱睇翻呢個飯廳位置。4人位嘅餐台嚇，咁啊空間咧都足夠嘅。嗱，飯廳隔離咧就係廚房啦。嗱，廚房咧現時可以做到 L 字型啊。咁啊，除咗之外咧，仲有一個工作平台添嘅。嗱，呢個工作平台都唔細嚇，咁啊擺洗衣機啊、擺熱水爐啊，完全冇問題啊。嗱，呢度望出去咧就望翻我哋嘅萬達廣場啦，都可以望到萬達廣場喎。嗱，前面呢個位置咧就萬達廣場啦嚇，好近嘅。咁啊，直線距離咧800米嘅啫。行路大概15分鐘咧，就可以行翻萬達廣場噶啦。OK， 咁我哋再睇睇裏邊。嗱，呢個戶型咧最大嘅亮點係咩咧？就係佢嘅景觀相當之靚仔嚇。嗱，咁啊透過呢個客廳咧出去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大嘅露台。嗱，出到嚟咧呢個露台咧同樣咧係一個3.5米嘅長度，但係咧闊度咧去到2.1米喎嚇，成間房咁大嘅嚇。咁而且咧呢個景觀咧相當之靚仔喎。嗱，望出去咧就係現時大灣嘅兒童公園啦，而且咧如果你高樓層嘅話咧，景觀相當之開揚。咁我現時喺18樓嚇，咁你大家見到啦，咁啊現時咧基本上咧冇乜遮擋，同埋咧非常之開揚啊！成個大灣兒童公園啦，包括埋我哋龍山啦，以及係我哋板橡嶺森林公園啊、筆架山都睇到嚇，非常之開揚。尤其是夜晚嘅話咧，咁你睇到兒童公園咧景觀咧更加之靚仔嚇，非常之唔錯嘅一個景觀嘅嚇。OK， 好嗱，咁啊再睇睇裏邊啦。嗱，現時呢個係3房2廳1廁啊，咁啊一個洗手間嘅啫，咁啊但係咧其實可以改2個洗手間嘅嚇。嗱，入到嚟咧左手邊呢個位置咧就係第一間客房啦。嗱，呢間客房都唔細，咁啊現時擺咗張1.5米床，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添嘅。嗱，再睇翻呢個位置咧，都仲有位咧做翻衣櫃添啊。OK， 咁啊客房過到嚟咧就係客廁啦。嗱，呢個客廁咧其實都唔細嚇，嗱咁啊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嘅呢個位置嚇，咁啊大概2個人左右嘅身位嘅。跟住客廁過到嚟咧，係第二間客房啦。嗱，呢間客房咧其實係陽光房嚟嘅，咁啊擺咗張1.2米床。嗱，出到嚟咧仲有位擺翻個床頭櫃啦，呢度可以做翻衣櫃添嘅。咁啊，但係咧咁啊有業主咧將呢間房咧改成一個洗手間嚇，改成套廁嘅。嗱，事關咧佢同我哋嘅客廁咧黐埋嘅，可以利用翻呢度咧改翻成一個套廁嚇。跟住過到嚟呢個位置咧就係主人房啦。嗱，咁啊現時未改嘅情況之下咧，呢個主人房咧都可以擺翻張1.8米床，跟住過到嚟擺個床頭櫃，跟住仲可以擺翻衣櫃添嘅。嗱，而且呢個唔係主力牆嚟嘅，所以話咧
如果你改2個洗手間嘅話，可以將呢埲牆咧抌咗之後咧，將中間呢間細房咧利用翻做翻個套廁嚇，咁樣咧就闊落好多啦。OK， 嗱同樣呢個位置咧亦都係向南邊嚇，咁啊望出去咧就望翻我哋兒童公園嘅景觀嘅。甚至乎咧瞓喺度咧都可以睇到兒童公園嘅摩天輪嘅嚇，咁啊景觀相當之唔錯啊。當然啦，呢個係高樓層嘅，低樓層嘅話咧就睇唔到噶啦嚇。OK， 非常之舒服嘅一個景觀嚇。好嗱，咁啊呢個咧就係現時嘉悦龍庭賣緊嘅90平方嘅3房2廳1廁，可以改成2次嘅一個戶型間隔啦。咁啊整體嚟講咧，佢最大嘅亮點咧就係佢嗰個景觀嚇，同埋咧向南邊大露台嚇，咁啊係比較舒服嘅一個戶型。咁但係有少少遺憾嘅地方咧，佢有間房係比較細嘅，咁所以話咧就唔係咁好用啦。好，我哋再嚟睇一個110平方嘅3房2廳2廁嘅交樓示範單位。嗱，呢個戶型咧可以講係88嘅放大版。咁啊入到嚟咧，戶型間隔同88係非常之接近嘅。同樣喺呢個位置咧，佢本身係一個入戶花園嘅。咁佢現時咧利用呢個入戶花園咧改成一個橫廳嚇。咁啊所以話咧，你望到呢個橫廳咧，整體深度咧有6米嘅嚇。佢唔單止可以做到橫廳嘅間隔咧，同樣亦都可以做到南北通嘅間隔嘅嚇。嗱，咁啊入到嚟咧，右手邊呢個位置咧就係飯廳啦。嗱，呢個飯廳整體可以間到有3米而嚇，非常之闊落嘅。嗱，擺個6至8人位餐台都綽綽有餘嘅。咁啊，除此之外，呢度出到去咧，仲有一個露台添嘅嚇。嗱，俾大家睇睇呢個露台，同樣係3米2嘅露台，而且係270度添。嗱，呢度望出去咧，左手邊咧就深圳方向啦。前面呢條路咧就叫做龍海2路，跟住咧右手邊咧就萬達方向啦。嗱，呢度望過去就可以望到萬達廣場啊，咁啊非常之近嘅。同埋咧呢度望出去咧都可以望到我哋內園，包括埋泳池啦、兒童樂園啊，同埋係我哋嘅羽毛球場等等嘅嚇。OK， 咁啊但係咧好多業主咧就想要多間房嚇，咁啊將呢個飯廳咧就改成一間房嘅。咁啊改成一間房之後嘅話咧，將呢個露台托出去咧，成間房就非常之闊落啦。咁啊同時咧喺呢個位咧咁啊做咗一個櫃啦嚇，就係我哋嘅玄關櫃嘅。OK， 嗱咁啊，另外咧，佢入門口右手邊呢個地方咧就係一個廚房啦。嗱，呢個廚房咧就目測唔算好闊落嚇，係一個 L 字型嘅廚房，大概2-3個人身位嘅。咁啊，但係咧呢個位咧擺雪櫃咧就細咗少少啦嚇。咁啊，好多朋友咧就將呢個雪櫃咧就擺出外邊呢個位置啦，啊就呢個位置。咁啊，後期咧將呢個位置咧做翻一排櫃啦，跟住做嵌入式嘅雪櫃，咁樣咧就可以利用翻，同埋亦都可以改善翻呢個廚房不足嘅一個空間嘅。OK， 嗱咁啊呢個戶型咧同樣係一個大露台喎嚇。嗱由客廳出到去咧就係南邊嘅一個大露台啦。嗱呢個露台同樣係非常之長嚇，咁啊整體嘅長度咧有6.1米嘅，而且闊度咧都有1.6米喎嚇。咁啊由呢度望出咧，正亦都可以望到我哋嘅兒童公園嚇。嗱大灣嘅摩天輪兒童公園嘅。咁啊但係咧，咁啊兩邊咧有啲樓咧遮住咗嚇，本身自己嘅樓90平方遮住咗啦，咁所以話咧其實咧係有少少遺憾嘅地方。咁啊但係通過中間呢個位置咧，都可以望到我哋嘅大灣兒童公園啦，同埋係比亞迪商圈嘅筆架山啦，以及係板橡嶺森林公園嘅。咁啊，但係前面有個石頭啊，叫石頭山啦嚇，咁啊阻住咗嘅嚇，咁啊所以話咧，如果你係低樓層嘅話咧，會俾呢啲景觀咧，俾呢啲石頭咧遮住咗嘅。咁啊，據呢個銷售話咧，現時咧得翻咧低樓層，亦即係5樓以下嘅。換言之咧，現時呢個戶型嘅話咧，高樓層就冇咗噶啦，所以話咧景觀會差咗少少嘅。咁啊，但係咧銷售話咧準備加推10棟同埋8棟，咁啊亦都有咁嘅景觀嘅嚇。咁啊價錢咧同現時咧有少少唔同嚇。一陣咧喺結尾嗰時候咧會同大家講翻嘅。OK， 咁我哋再睇睇成個內籠啦。嗱，現時係南北通兼夾，係大橫廳間隔嚇，咁啊整體係非常之通透啦，同埋係比較闊落嘅。好，咁我哋睇睇睡房嘅位置啦。嗱，入到嚟咧，左手邊咧就第一間客房啦。嗱，呢間客房咧就通去我哋嘅露台嘅，向南邊嚇，咁啊都非常之闊落嘅，擺咗張1.5米床嚇，2個床頭櫃，咁現時都係3邊落床，跟住仲有位咧做翻衣櫃嚇。嗱，有個落地玻璃窗嚇，瞓喺度咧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摩天輪嚇，所以話咧景觀相當之開揚，同埋係非常之靚仔嚇，好光猛嘅。OK， 咁我哋再睇睇對面啦。嗱，對面咧就係客廁位置啦。咁現時呢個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啊所有嘢都有嘅。咁啊但係咧，我望到呢個咧係一個踎廁嚟嘅。咁啊呢個咧後期裝修嘅時間咧，可以同裝修公司傾，將呢個踎廁咧換翻座廁啊。
咁啊，望翻呢個企崗位咧，大概亦都有2、3個人身位嚇。咁啊，現時咧冇做乾濕分離，咁啊後期咧需要加淋浴屏啦。好，咁啊過到嚟咧就係北邊嘅第一間客房啦。嗱，呢間客房都唔細嚇，咁啊冇飄窗台，咁啊擺咗張米半床咧，出到嚟擺埋床頭櫃咧，仲有位擺翻衣櫃添嘅。而且咧呢個近落地玻璃窗咧向翻北邊，成間房咧都比較光猛嘅嚇。OK， 咁我睇睇呢個主人房啦。嗱，入到嚟咧，首先見到呢個就係套廁啦。嗱，呢個套廁咧同我哋嘅客廁其實都係差唔多大細，都係同樣係比較闊落嘅一個洗手間嚟嘅。嗱，呢個咧就係座廁啦。咁啊，淋浴區咧大概亦都有2、3個人身位啊，同樣咧需要加翻個淋浴屏咧做乾濕分離嘅。OK， 咁啊睇睇呢個睡房啦。嗱，入到嚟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睡眠區啦。咁啊，現時呢張係米8床嚟嘅，咁啊擺咗2個床頭櫃，見到嘛？咁啊仲有好多空間可以走盞添嘅。咁啊呢度咧可以做翻一個衣櫃添嚇。咁啊再睇翻呢個位置，嗱呢個就向南邊。同樣咧，透過呢個近落地玻璃窗咧，可以睇到我哋嘅大灣兒童公園嚇。當然啦，呢個係高樓層先睇到嘅。咁啊，現時低樓層嘅話咧，基本上俾呢個石頭山咧遮住咗噶啦嚇。嗱，呢個咧就係現時嘉裕龍庭賣緊嘅一個110平方嘅3房，可以改成4房啊，而且可以做到大橫廳兼及南北通嘅一個交樓示範單位啦。整體嚟講咧，呢個戶型咧亦都係大家比較中意嘅一個戶型，事關咧佢唔單止得房率高啦，同埋咧係一個百變嘅戶型。你中意大橫廳又得，中意南北通又得嚇。咁啊，而且咧大露台望到我哋一線嘅兒童公園啦，而且係高樓層咧更加之開揚嚇。咁啊，現時咧得翻5樓以下嚇。咁啊銷售話咧準備加推8棟同埋10棟嚇。咁啊8棟咧有呢個戶型係一模一樣嘅嚇。咁啊，如果有最新嘅消息咧，Tony亦都會喺度咧同大家咧更新翻嘅。OK， 好，今日接落嚟時間咧落去同大家做翻一個詳細嘅總結啦。咁我哋轉頭見啦。嗱，好啦，各位觀眾，咁睇完示範單位，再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嗱，咁現時咧嘉裕龍庭賣緊咧就係4、5、6、7棟同埋9棟嘅現樓單位。嗱，面積咧從88平方咧到係110平方嘅3至4房單位。嗱，再睇翻咧最新嘅單價啦。咁現時咧，佢有2種方案俾大家選擇嘅，分別就係無坯，另外一種咧就係裝修啦。嗱，無坯嘅單價咧就係7600蚊起步，換言之嘅話咧，88平方咧無坯嘅總價咧只需要咧67萬咧就可以攞低一個現樓單位嚇。如果你要裝修嘅話咧，喺呢個基礎之上咧加多每平方960蚊就可以攞低噶啦。咁換言之嘅話咧，88平方咧只需要75萬起步咧就可以攞低一個3房2廳2廁大橫廳間隔嘅裝修嘅一個現樓單位啦。咁啊，另外咧，啱先師傅同我講咧，現時110平方嗰個咧貨量唔多嚇，得翻5樓以下嘅樓層可以揀嘅啫。但係嚟緊嘅8棟同埋10棟咧，亦都會加推嘅。嗱，8棟嘅戶型間隔同埋我哋9棟係一模一樣嘅。啊，另外咧10棟嘅戶型咧有少少唔同。咁啊，戶型咧從102平方到138平方嘅3至4房單位。OK， 咁啊同樣咧，亦都係咧一線望我哋嘅兒童公園嘅。但係呢2棟樓咧，咁啊嚟緊準備加推嚇，咁但係最新嘅一個政策咧仲未出到嚟嘅。如果最新方案出到嚟嘅話咧，Tony 亦都會喺度咧同大家咧詳細去更新翻嘅。OK， 嗱，咁啊再睇翻佢呢個優缺點分析啦嚇。嗱，首先咧，佢呢個屋苑咧位於大灣嘅萬達商圈嚇，離我哋萬達廣場非常之近嘅，直線距離800米。咁啊由呢個屋苑咧行翻去萬達廣場咧，只需要15分鐘嘅路程嘅啫。所以話咧，其實係非常之靠近我哋萬達廣場嘅。嗱，而萬達廣場咧係成個大灣咧最核心同埋人氣最旺嘅一個商圈嚟嘅。咁啊，除咗有萬達廣場之外咧，周邊仲有好多美食街啊、街市啊、宵夜檔啊等等諸如此類啊。咁啊，除咗之外咧，附近仲有我哋嘅益田假日廣場，同樣咧亦都係大灣比較繁華嘅一個商圈嘅。嗱，跟住再遠翻少少咧，仲有一個吳悅廣場。所以話呢個商圈咧係成個大灣咧人氣最旺同埋最核心嘅商圈。除咗之外，呢度翻到我哋嘅沙田地鐵站，同埋翻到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咧，大概係20分鐘左右嘅車程咧就可以到達噶啦。咁所以話咧，呢個位置唔單止佢商業配套成熟，交通配套亦都非常之成熟嘅。咁啊，住家咧係一流啊！咁啊，尤其是咧你想落街買嘢食嘢、行街睇食飯 shopping， 翻深圳翻香港又方便嘅話咧，呢個片區咧係大家咧比較首選嘅一個片區嚟嘅。嗱，當然啦，咁啊現時呢個片區嘅樓盤咧，其實亦都有幾個嚇，包括埋我哋比較出名嘅一個泰豐木馬湖啦，同埋我哋嘅瑞禧園啊等等嘅嚇。咁啊，呢2個樓盤到底點樣揀咧？嗱，咁啊接落嚟時間咧，我同大家咧詳細去分析一下啦。咁我首先睇翻呢個嘉裕龍庭先嚇，咁佢現時係現樓，而且可以講係即買即交收嘅嚇，咁啊亦都比較靈活嘅。咁你可以揀翻無坯又得，
亦都可以揀翻我哋嘅裝修都冇問題啊。咁啊，7600蚊到係8500蚊左右嘅一個單價咧，就可以攞低一個現樓單位噶啦。咁啊，除此之外咧，佢現時咧加多每平方100蚊咧，仲送多你一個產權車位嚇，有紅盤嘅車位，相當之抵下呢個嚇。基本上現時咧車位係買少見少噶啦，尤其是喺咁核心嘅商圈咧，有個車位咧，確實咧係一個加分項嚟嘅。除此之外咧，佢現時嘅戶型咧亦都比較實用嚇，咁啊得房率相當之高嚇。嗱，大家諗諗88平方咧，贈送咗24個平方嚇，咁啊亦都可以係百變嘅戶型。嗱，當然咧佢嘅缺點亦都非常之明顯嚇，就係咧佢呢個屋苑咧整體嘅質素咧望落咧就唔算相當之大氣同埋相當之豪華嚇，咁啊檔次咧相對嚟講咧係會差咗少少啊，對比我哋木馬湖咧檔次咧係差咗少少嘅。另外呢個校網咧亦都係比較普通嚇，唔係啲咩名校嚇，咁唔同我哋木馬湖或者瑞禧園咧係一個名校嘅校區，佢又冇嘅嚇。OK， 呢個係佢一個缺點所在。木馬湖咧佢整體嚟講咧佢社區比較大啊，大社區同埋望落咧係高檔好多嘅。咁啊，但係咧木馬湖嘅缺點咧就係樓花嚇，咁啊需要咧等到27年或者28年先可以交樓，呢個係木馬湖嘅一個缺點嘅。嗱，所以話咧嗱，如果你想揀現樓要性價比又要靈活嘅話咧，咁啊其實咧嘉裕龍庭咧，大家可以過嚟睇睇嘅。當然啦，如果你想揀豪宅，揀大型嘅一個屋苑，而且咧配套比較成熟，同埋咧整體嘅一個園林綠化比較靚仔嘅話咧，可以咧睇睇泰豐木馬湖嘅。所以話咧，每個人買樓嘅需求同埋出發點都唔同，咁啊視乎咧你係關心邊方面嘅。嗱，好啦，咁啊關於我哋嘉裕龍庭咧，就今期先介紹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仲有唔清楚或者想了解更多詳盡嘅資料嘅話咧，歡迎加我微信或者 WhatsApp 咧去了解翻嘅嚇。嗱，當然啦，如果你想過嚟睇樓對比嘅話咧，歡迎致電69409523咧預約Tony過嚟睇樓嘅。嗱，今日睇題咧，我哋睇樓有免費專車接送，亦都唔收團購費嘅。買新樓揾Tony咧仲有額外優惠㗎。好啦，咁我哋今期節目先到呢度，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